片咧，就點樣帶你哋去嗰個旅遊巴嗰度。係都帶咗啲司機過嚟。係我唔使啊，呢度轉右落翻去呢個位下邊啦，私家車嗰度係啦。係攰唔攰？攰啊！3點。明白。哦，3點啊，朝頭早啊。起身去機場。犀利！等到而家。犀利！而家你去旅遊咧，會唔會話香港未必係即係都多唔多嚟？定係話會去台灣、日本？因為而家日本個 exchange rate 好似都幾好。係啊。係啊。係我哋之前咯。嚇！香港我係嚟過一次咗嘅，今排我帶我嘅屋企人啊。我帶我手機啊。司機啊，手機。迪士尼啊，迪士尼啊。明。哦，明白。好。多幾日啊，中秋節啊。都好老闆喎，但係請伙計一齊去玩。幾天啊，公司團。係咯。犀利！我純粹 cap 低佢點樣去搭車咯，俾翻其他即係教一教大家。係。蘇文你帶啦。唔係，我冇。你嘅司機啊？係，我唔係我帶。我咁啱有啲 trip，佢講緊話啲 online payment 我哋好難做，所以你哋如果 Visa， 我俾車交，我先拉俾車。因為我之前有啲客咧，佢 online 做唔到，所以佢冇用到咯，冇用到我哋。我哋都諗下，你哋公司會唔會做 online payment？online 嘅咯，都可以㗎。PayPal、Visa 少啲啊。因為好少公司會 send a person，it take quite heavy cost。係咪好重現金？即係好貴啊成本。如果過嚟，我哋今晚麻煩嘛，你搭的士咪仲麻煩，你包車。明白，係。而家唔係好熱咯，冇咁熱。OK 啊。邊 OK 啊？馬拉你熱唔熱啊？熱啊！熱過呢度啊？熱過呢度啊？我未去過。係啊。我成日睇嗰啲炒嘢食好出名。嗰度好多嘢食。我成日睇 Facebook 都睇到你哋嗰啲，啲屋咪好大間啦。好多嘢食間屋企。啲生活好似都幾適合一啲即係享受生活又可以移民嘅咁樣。可以咁樣講啦，你香港咧就繁忙啲。但如果喺亞洲嚟講，係咪算係都比較好嘅一個選擇啊？因為譬如你知有啲政治會亂啲嘛，有啲地方，但係你哋呢度就好似平衡啲咯，即係比泰國嗰啲啦。因為喺政治嗰方面咧，係有我哋個皇族控制咧，佢就定咗嘅，你唔會點樣亂嘅。新加坡嗰啲有咩分別啊？新加坡好啊，好好多。喺 policy 定係喺環境定係乜嘢？因為我冇去過。環境嗰方面啦，同埋經濟都好嘅新加坡，好過馬來西亞。原因係地理位置定係個政？係一樣啦，綠色。可以過可以啊。可以，綠色。我叫咗司機過嚟嘅。哦，OK。所以呢度去都得。到時咁呢間新加坡，你講咯，係。到時翻嘅時候又喺呢度落車，我哋行入去啦。呢度上應該呢度。唔係。呢度去頭先就5樓，你departure 就7樓，離境碼頭係啦。即係佢上呢個7樓啦。7樓係，都喺嗰度上落車。OK 啊。係。等一下呀，這邊不是有那個嗎？呢度就係帶去旅遊巴區，記得唔該同我瞄咗我段聲音，唔該晒。咁呢個就係旅遊巴上落客區，到時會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。